喂，好啦，今日有部 CB400 with 火啊，即係啱啱轉行 I 嗰一代啊。睇下先，咩年份啊？09年，咦，即係啱啱真係啱啱轉嗰代喎。唔知08、07都仲係踢 free， 仲係行緊化遊戲嘅。咁呢一代就轉咗行 I 啦。咁啊，咩問題咧？洗蝴蝶染，咁洗完之後咧就個轉數咧特別高啊，咁唔識跌翻落嚟。凍車熱車都係熱咗，有時仲更加高添，成3、4千轉咁樣 keep 住個士撈車，咁啊變咗洗蝴蝶染，因為蝴蝶染好污糟啊，咁啊唔知係咪即係仲係用緊之前嗰個補償，咁有可能要重置翻佢個數據，等佢重新學習翻新嘅狀態咁先得啦。佢個進氣咧就有個油門角度 sensor 啦。咁啊，入邊有個摩打仔咧，有個 stepper motor 咧，就係負責士撈車嗰個進氣嘅，多啲少啲就嗰度控制嘅，咁就較個轉數。以前咧就上一代咧就有口螺絲，咁啊可以喺個底度伸入去扭嘅。咁呢一代咧就轉咗電子嘅，就冇得較士撈車轉速嘅。咁另外咩 sensor 啦，仲有個進氣壓力 sensor，呢度喉仔就一定要插住嘅真空狀態，咁俾翻個真空壓力個數據呢一個 sensor。頭先講嗰扎嘢咧，都係會對個士撈車轉速有影響啦。咁當然仲有個引擎溫度啦。咁你凍車又會高轉啲，咁啊熱咗之後又跌翻落去咁樣啦。咁呢部應該係凍車一着車應該係2000轉左右嘅，咁然之後跌翻落去1500轉左右。咁 manual 咧就1400轉正負100啦，咁1500咁上下啦，大概都證實頭先講嗰啲 sensor 係冇問題㗎啦。咁但係都係一樣，都係唔識學習翻，煲咗好耐車都唔識，再玩多次啦。唉，我駁翻嚿電先，因為好多車咧，如果甩電池跟住擺佢幾十分鐘咧，咁可以 reset 到佢嗰個 ECU。一齊睇睇佢嗰個狀態點樣先。睇下冇故障燈先啦，第一時間。而家冇故障燈嘅，睇睇佢個轉速如何啦，士撈車。而家全凍車狀態㗎，我頭先未着過車嘅，幾日冇着過車嘅。好，咁啊煲咗好耐啦，都唔得。咁啊試下電腦 reset 佢先。咁 CB400呢一代佢嗰個電腦插喺呢度啦。咁但係呢一個油門 sensor 咧，我要校翻啱佢先，因為洗進氣嘅時候咧，其實嗰時拆過嚟嘅。咁但係做完 mark 之後咧，俾啲藥水洗甩咗個 mark 啦，所以對唔翻舊位。咁啊唔緊要嘅，重新再校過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啲數據先。好，咁啊，呢一個油門 sensor 個電壓咧，佢唔可以低過0.3伏嘅。0.3伏嘅話，低過0.3伏咧，佢會着 I 燈嘅。咁咧，所以喺佢 reset 電腦之前咧，呢個 sensor 要校翻好啲啦。咁同埋咧，佢而家放晒冇扭油門嘅狀態之下咧，個油門角度應該係0。咁我哋校一校佢啦，睇住嚟校。佢標準咧呢個放晒油門狀態咧，佢係0.4至0.6嘅。咁我睇下佢幾多伏係擰埋佢個角度噶啦，會0.55左右咧，佢就會無端端走咗個1度出嚟啦。咁我唔想見到個1度。OK， 我 set 0.5伏啦。OK， 0.5伏，咁啊角度0度，咁啊扭佢嘅時候咧，咁扭盡油門，就係4.485，都應該係我記得喺個 range 之內嘅。OK，
OK， 好，咁頭先校嘅過程咧，佢曾經低過0.3伏咧，佢出咗故障。咁而家 reset 翻佢先。好啦，咁而家 I 燈都熄咗啦，冇故障碼。重置之後 ，ECM 初始化學習 ，OK， 完成 ，OK， 確定。好，咁啊，試一試佢啦。但試之前咧，開翻啲數據出嚟先。着車等佢學習啦。好，咁而家凍車咧就2000轉，凍車2000轉左右，好準確啦。咁啊，睇下佢個溫度 ，OK，engine coolant temperature， 而家43度。個溫度 warm up 咗咧，就會跌翻落去1500轉左右，1004轉啦，或者準確啲。好啦，熱咗車啦，冇錯，都好準確啊，1004轉左右，咁啊正負誤差100轉。同埋佢都好定，洗完嗰個進氣蝴蝶染之後咧，就都轉數非常之穩定。比優反應都相當好啊！咁我睇佢實質個轉數電腦測出嚟係幾多啦？冇錯，1400轉，咁啊正負100轉，非常之準確。好，咁啊呢條片就係咁短嘅啫，就係分享下呢一代行 I 嘅 CB48咧，洗完蝴蝶丸之後咧，係要俾佢學習翻嘅。好，係咁先，拜。